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嚟到實領銀灘碧桂園匯港灣5期嚇，呢間嘅話咧係107平方，你睇下業主呢度咧係做咗一個大嘅鞋櫃，好實用啊呢個鞋櫃嚇，因為呢度咧做咗一個換鞋凳，你可以睇下呢度咧，因為業主咧係香港好少偶爾翻嚟住，所以咧簡單嚇，不過咧好簡約。要好舒服嚇，你睇下呢個咧係我哋嘅徐生，徐生你好，你好，佢呢個咧都海景嚟嘅，好靚，你睇下呢個陽台，哇呢度好安靜嗬，呢邊住嗬徐生嗬，呢邊住緊嘅話咧要安靜，真係好舒服。呢度咧要係整咗一個鋁合金嘅陽台櫃，然後咧呢度佢係做咗一個門，呢度咧係遮一遮呢個洗衣機咯。呢個係鋁合金嚇，唔驚風吹日曬雨淋嘅。嗱，你入嚟睇一睇，佢呢度咧房咧都係好大間嚇。佢呢度107平方咧係三個房2個衞生間嘅。呢間咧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度咧係做咗一個櫃，呢啲都係實木多層板做嘅呢啲櫃嚇。你睇下呢度咧擺咗一張尾半床，因為香港咧尾半床咧都已經好大啦嚇。你睇下呢啲牆身啦嚇，簡單要好。你睇下呢間房咧，徐生咧，佢係應該整嚟擺嗰啲雜物嘅嗬，徐生嗬，擺雜物。哇！呢個畫真係自己畫㗎。唔係。冇事可以講㗎，徐生。上手業主留低。上手業主留低嘅。呢啲都係。呢啲都係。好。徐生呢間房咧，要係做咗啲藝術又有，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做嘅徐生嗬。係。呢度咧係做咗一個翻斗床。我拉落嚟可以俾你睇一睇，上邊咧可能未得㗎啦。好，小心下。好。呢個翻斗床咧，佢慢慢落㗎。係。翻斗床嘅話咧，平時咧有啲朋友嚟咗咧就可以打落嚟，可以瞓下。平時咧冇塵啊嘛，嗬。係啊，咁樣要係比較實用嗬。床褥未擺好，係冇事。小心啲，卡喺嗰度啦，係嘛？褪翻，等下整佢。好。你睇下呢啲櫃咧，全部都係冇螺絲眼㗎，因為如果螺絲眼嘅話咧，平時你要貼一個貼紙叫做孔貼，但係時間內咧嗰啲紙就容易跌，螺絲外露咧始終冇咁美觀咯。我哋係榫卯結構，就係呢啲衣櫃啊。徐生做得都係滿意嗬，徐生拍幾全部拍幾係好。跟得好足得佢啦，唔使搞。唔使搞啊，好，跟得好足係嘛？拍幾一組，跟得好足嗬。好。呢個洗手盆都係換咗嘅係啊，因為原先嗰啲原裝嗰啲洗手盆咧，佢下邊咧係嗰啲要整到水嘅話咧，佢會脹，係啊，會壞嘅。呢個咧就好，呢度全部都係重新做過。好，唔好意思嚇，好，拜拜。搞掂啦。